個咧就係個 meal replacement， 咁好簡單，一包裏邊咧有齊晒個 protein 同埋個 meal replacement。咁咧我講多少少啦，個重點就係咧其實好低卡路里，150啦，咁大概其實一塊麵包到多啲嘅卡路里，咁但係咧低脂肪。同埋咧呢個嘅纖維咧有5克喎，男性咧每日咧大概要30克纖維啦。咁咧糖分咧就係6克，咁就係相對於差唔多1/4個生果度嘅果糖啦。咁但係蛋白質咧就有17克。咁不過咧男性其實每一餐咧大概要40克蛋白質，咁就真係忙到唔可以出到去食嘢噶嘛。如果淨咬餅咧，咁呢個就又快又方便。咁但係點整咧？譬如呢個咧，其實佢裏邊大概有3克到嘅粉啦。咁如果3克咧，因為佢呢個味係 cookies and cream 味，就會變結嘅。咁所以其實睇下你自己本身中唔中意個口感結啦。因為如果你沖咗好耐都飲唔晒咧，咁佢會變結。咁你飲嘅時候可能要溝翻啲水啦。咁佢3克粉啦，如果我建議你唔想飲咁結嘅話咧，可能你大概用400毫升水啦，咁樣就會好啲。倒晒佢落去，全部都係白色嘅。咁但係咧，當你熬勻咗之後咧，其實你會見到啲一粒粒嘅曲奇粒粒。有啲人就唔係好中意啲曲奇粒粒，因為覺得佢黐牙，咁有時佢又沉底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冇乜 preference 咧，其實啲曲奇粒粒飲剩晒個杯底都冇乜所謂，咁你啷咗佢倒咗佢咯。咁如果你中意飲埋佢嘅，每一次飲嘅時候就熬下咯，就係咁啦，可以飲得。咁如果你做咗半個鐘頭嚟飲晒啦，如果覺得結咗，覺得口感唔好，咁加翻啲水。最佳溫度室溫或者係微暖都可以。咁咧，如果係用奶嘅話，喺屋企都可以，咁啊可以多啲蛋白質。